唔該晒。你係咪陳？一包米，2罐油，2支拉精，3支豉油，一陣送去我鋪頭啊！交姐，佢都算係半個成寨人啦，要12燒，12燒，廟街 Tiger 哥頭馬，係喎，你喺邊度買？士多咯，好多嚟喎。睇你個款冇錢食飯㗎啦，嚟啊，興哥食叉燒啊！嚇，你哋覺唔覺得個面好重？梗係啦。佢同你一樣樣嘅。你講咗嚟啊？嗱。一包米，2罐油，2支拉精，3支豉油，一陣送去我鋪頭啊！講啦！咩事啊？安然小姐，你係想咗介紹嚟嘅？另外飯好多，再話對水下游去揾靚妹。加咗幾多河啊？係啊係啊。Yeah. You know me well. Yeah, that's good. Thank you so much. Okay. I'll see you later. Bye. 我睇你，啊，咁都係老鼠。松下去。我見佢精神㗎。手腳近排冇咩嘛？一包包飛天海地飯喺嗰度飛落嚟我天井嗰度，我天井望滿晒衫㗎嘛，成日裝住我幾時翻屋企啊！
請你啊！祝你發財嘅，好姐啲開到啦！哎呀，好姐大發財啫！好心你兩個快啲啦，快啲快落街尾啦！祝你發財嘅，好姐啲開到啦！哎呀，好姐大發財啫！你祝你兩個快啲啦，快落街尾啦！咁啊喺成功嗰度做咗條主街道啦，再改個景就變咗第二條街、第三條街咁樣。咁我係盡量係用咗參考資料還原翻8、9成出嚟嘅，俾觀眾睇到係喎，我睇到咧就係一模一樣嘅成集。咁希望咧呢條好熟悉啊，咁我喺裏面我諗翻我就可以做啲。同埋牽涉方即係可以拍到動作機位打鬥，咁我哋就兩大編員可唔可以係做一個移動影片，做咗10幾條，咁就喺個廠裏邊配合戲劇中要不斷轉換卡台啊，咁但係因為我哋時間啲嘢咁樣設計，先要設計到嗰個片可以即時可以推動啊，然之後要呈現翻晒所有嗰啲細節，咁呢個係最大嘅困難嚟嘅。始終我哋冇可能係將壞咗前嘅1:1嘅成曬出嚟，我只係可以架構咗好一個我哋嘅資源好嘅實拍到嘅啦，去做變咗後邊嘅 CG 流真係非常大、非常艱巨嘅。我請你啊！